因為除咗 MBTI 之外咧，你知仲有好多九型人格啊、星座啊、生肖嗰啲㗎嘛。其實你哋有冇話比較相信唔知邊一類？星座，因為好準咯。淨係唔單星座 MBTI 似啲，因為我覺得 MBTI 係比較有學術性多啲咯。我覺得星座呢啲嘢就唔係太多根據咯。星座識女仔都係睇星座啊嘛。哦，咁樣。我唔想信星座呢咁唔科學嘅嘢，所以呢一個好啲咯。例如佢係天蠍座，佢一定係記仇嘅咁樣，我又唔係話有咁特定嘅印象咯。你係咪天蠍座㗎？係。你記唔記仇㗎？我哋兩個都係天蠍座，都係覺得 MBTI 係偏準啲嘅。可能係 MBTI 會相信多啲啦。咁但係如果講夾唔夾，我中意睇星座嘅，梗係 MBTI 啦，有科學根據啦，勁。